想到深圳想食烤鴨，又想食其他小菜，我會推薦你嚟呢一間京味張烤鴨店。喺大眾點評嗌咗個專享4人餐啦。首先嚟嘅開胃菜呢，就係呢個宮廷山楂糕同埋老北京驢打滾。不過呢，食落都係好甜，唔建議單點。去到主菜部分，先嚟呢就係老火煲鴨湯。鴨湯入邊嘅鴨骨呢係冇鴨酥味嘅，而且入邊嘅豆腐同埋白菜呢索滿晒啲湯汁，我都飲咗2碗。跟住再嚟嘅呢就係自製嫩豆腐，都係好味道，一嚿接一嚿啊！去到主角就係今日嘅宮廷精品烤鴨啦，就會有一位師傅喺你面前呢，就將呢一隻片皮鴨呢片開一片片。我哋點嘅套餐已經包含咗一隻全鴨，所以係非常之抵食。咁講翻隻烤鴨先啦，採用咗果木掛爐烤製皮脆肉嫩，而且呢，你見到嗰個色澤呢係非常之紅亮，呢嗰個烤鴨皮呢好脆啦，唔漏，而且又夠薄。呢一度呢，除咗平時配料搭配嘅食法之外呢，仲有山楂條同埋哈密瓜，意外地呢都幾好食嘅，而且以呢個價錢呢，亦都好值得再去食。另外呢個套餐仲包含咗水煮牛肉，牛肉都係非常之嫩滑，椒麻十足，仲有一個油渣炒白菜，同埋呢一個都唔會失望嘅老壇酸菜魚啊！睇到呢一度嘅你，記得 mark 10條片，約埋班 friend 一齊去食啦〜